大家好啊！我係 Isabella Lui 溫哥華地產經紀，今日咧帶你嚟睇一個 open house， 就係喺456 Dumfries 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個 open house 有咩值得睇先啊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咧就係一個 duplex 嚟嘅。咁 duplex 咧就係前同埋後嘅，呢度總共有6間，咁有一間賣咗嘅啫。一陣咧我就係帶大家去睇一個前後嘅孖屋。咁有好多朋友話俾我聽啊，咁買孖屋其實同呢個買 townhouse 一樣啫，咁點解要買孖屋啊？嗱，最大分別咧就係孖屋有半塊地啦，同埋咧就係唔使交呢個管理費 strata fee 嘅。咁用嗰幾百蚊嚟一齊嚟供款啦。咁有啲孖屋咧就有出租單位，咁但係我哋呢個孖屋咧就係純粹係自己住嘅。咁所以啲房咧就好大嘅，裝修亦都好精緻嘅，就冇出租單位，但係咧都好值得年青一族咧去追捧嘅。所以我哋入嚟睇下。歡迎你哋嚟到我哋嘅 open house 456 Dumfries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個 open house 咧，你會發覺好似光亮煥然一新幾個字形容啫。嗱，你睇下個偌大嘅廚房咧，係用最新穎嘅雲石 countertop， 又用呢個明火煮食啦 ，storage 噶。你睇下佢咧，雪櫃啦，同埋佢哋都係用咗呢啲咁嘅層架啦。個廳咧，你又可以喺度放電視啦。咁非常之方正。咁呢度咧係一個餐廳，咁亦都可以放一張長餐台咧，俾你哋喺度用膳嘅。嗱，我中意佢呢種咧，一開晒個玻璃個門咧，就可以推到底咁啦。咁將你係 barbecue 嘅時候咧，個花園咧就好方便行到嚟餐廳嗰度啊，攞嘢啊，咁差唔多係 extend 咗你嘅 living area 去呢個平台嗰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啦，咁2間嘅睡房喺度。好貼心啊！每一間睡房都有一個洗手間喎，一入到嚟就有一個用沖涼房嘅洗手間。嗱，你睇個房間咧係非常大㗎，可以放到咧一個 king size bed， 同埋咧啲窗戶咧特別大嘅，所以你會覺得係採光度咧好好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間啦，亦都可以放到 king size bed 嘅喎。咁都好貼心咁咧，做多一個 shower 喺度嘅沖涼房。呢個主人房咧，睇樓底咧特別高㗎喎。嗰度咧步行5分鐘咧就嚟到一個咁正嘅公園 Kingston Park 啦，咁咧就可以食完飯嚟呢度休息下散下步啦。喜歡我呢條片嘅咧，
歡迎留言或者 share 出去啊！如果想收到我定期嘅地產資訊，亦都歡迎大家 subscribe 㗎。如果係想預約我傾下地產嘅意見嘅話，亦都可以 click 入我嘅 Calendly 預約一個免費30分鐘嘅傾談時間㗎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